然後你呢題都係錯嘅 ，OK？ 你唔好亂數先，你發生緊啲咩事啊？點解呢個下面嗰個8你會寫一個crotchet 嘅？呢個8點解你又寫一個 crotchet 嘅？到底發生緊啲咩事啊？你有冇睇住份 notes 嚟做啊 ？OK？ 8係咩東西啊？8下面呢個寫8係代表 quaver 嘅意思啊，下面呢個都係8嚟㗎，所以佢都係 quaver 啊。呢個都係8嚟㗎，所以佢係講緊 quaver 啊。一個 bar 裏面6個 quaver， 一個 bar 裏面7個 quaver， 一個 bar 裏面5個 quaver 嘅意思啊。點解寫得下邊有 crotchet 㗎？唔該寫得小心啲啊嚇。咁我哋就要數啦。好，冇錯嘅，呢度係如果數 quaver 嘅，呢度就係 quaver number 1啦。好啦，你 gather 完之後，借問聲點解你將兩條尾 gather 完之後會變咗一個 crotchet 㗎？兩條尾嘅音 gather 完之後係一條尾嘅音啊，呢度係一個 quaver 就 OK， 所以呢度係 quaver 第2號。咁都仲數啱緊嘅，呢個係 quaver 第3號，咁呢度就 quaver 第4號，呢度 quaver 第5號啦。好啦，然後你留意下呢度寫個3字喎，咩意思咧？你上面都識得將佢計兩個啦，點解呢個又唔識將佢計兩個咧？呢度講緊係幾多個啊？一個 triplet 係減1啊，所以呢度淨係得6號同7號，呢度係並沒有第8號嘅。呢題嘅答案係呢一個先啱啊！